好滿意啊！個醫生佢對人好細心，又溫柔又體貼，又識安慰人，100分。今日你已經係將所有嘅牙齒全部戴完晒啦嘛？想簡單咁同你採訪幾個問題，你係通過點樣嘅渠道係嚟到我哋醫院嘅咧？我係經過經理介紹我嚟嘅，佢喺呢度整牙，食嘢食得好好，所以佢介紹我嚟呢度。第一次過嚟係5月份過嚟嘅，當時過嚟拍完片睇完之後咧，係全口嘅牙周病比較嚴重嘅一個情況，郭主任俾咗一個方案嚟，將牙周病壞咗嗰啲就全部剝咗佢，然之後咧做咗一個全口嘅即刻負重。咁你對我哋郭主任嘅手勢係非常之認同噶啦，接落嚟我哋會定期咁幫你去複查，定期咁幫你維護一下，可以令到你嘅呢副種植牙使用得更加之長久。反正有咩問題你隨時聯繫我哋就 OK 噶啦。當時種牙嘅手術過程中有冇覺得邊度唔舒服嘅地方啊？咁即係肯定有少少啦，過咗啲麻醉就有少少痛，都冇咩事嘅。少少痛唔會話好痛嗰種係咪？唔會，成個手術嘅過程仲係 OK 嘅。咁你而家3個月之後啦，而家食嘢係咪習慣咗咧？習慣咗非常好，有咗自信。以前未整好啊，嗰陣時副牙食唔到嘢，食嘢又冇味道。而家整咗就食嘢好好。翻去公司啲人話我整得副牙好好，個個都話我靚咗啊，後生咗啊。因為牙齒咧，相當於係我哋人嘅一塊門面。你啲牙做好咗之後咧，笑起身係真係完全唔同嘅兩種感覺咯。我都覺得係有咗自信，開心啲咯。整咗副牙靚好多，靚只不過係其中嘅，最重要係食到嘢。係啦，呢樣先解決我哋最重要嘅嘢。你認為我哋呢邊瑞華口腔嘅一個技術同埋服務係點嘅咧？非常好咯。係啊，多謝許小姐嘅贊同咯。你會唔會同你嘅身邊嘅朋友介紹下我哋瑞華口腔咁啊？一定會喺街市做嘢，嗰啲客人問我話：你牙咁靚，我話我喺深圳咪話口腔做啊，叫我攞地址我就俾佢嚟呢度做。我哋成個嘅流程今日已經係全部完成晒啦。接落嚟咧就希望你可以食嘢。多謝。